大家好，又係我 Jemma 啊！我係獨角獸 SUTF 嘅小分隊獨食。我又出嚟覓食啦！今日呢集係網友號稱係平湖人民嘅大飯堂啊！佢係冇做外賣平台，但係日日都坐滿人，爆滿勁多人。等我帶大家去試下佢究竟有咩魔力。走！大家睇下佢呢間餐廳嘅菜品多到離譜啊！即係飲料都已經30幾40種。蒸炒炆焗中式西式通通都有，任君選擇。總共係嗌咗3樣嘢，一碟蔬菜沙律，一個乾炒牛河，同埋佢哋鋪頭嘅招牌凍檸茶。我一隻手都握唔晒啊，幾大杯，仲有成足足5片嘅檸檬，真係捲死隔籬嘅奶茶店啊！茶味夠濃，又唔會太澀。食乾炒牛河正唔正宗就睇呢幾點，夾起唔滴水夠乾身，碗底冇多餘嘅油，河粉完整唔斷唔黐埋一齊，牛肉夠嫩滑夠鑊氣，呢個師傅係有啲料到啊！呢一碟大份到啊，同我頭盔一樣咁大份啊！食下呢個蔬菜沙律啊，佢用嘅係烘焙芝麻醬，啲菜夠脆夠新鮮。我食晒呢一兜啊，簡直食咗3日嘅蔬菜量啊！總結一下，呢間餐廳菜品種類多，份量大，食材新鮮，價錢又抵，環境坐起身又舒服，真係簡簡單單又一餐啊，仲抵過自己屋企煮。好啦，今集就到呢度。如果大家鍾意呢條視頻嘅話，就點讚關注，我哋下期再見。得閒飲茶。